嘅呢個，去廁所洗面俾，哇好驚！等自己清醒啲。我嘅日記已經更新，點樣睇我嘅日記？我沒有鎮定劑，冇電池，冇糖，哇好多嘢搞咁喎，好似可以照鏡又照唔到自己嘅又會，喂，做乜話有聲我好驚，冇 game 聲。咦係喎，真係冇 game 聲，好蠱惑啊！得新嚟友話畀我聽，其他嚟友唔話畀我聽冇 game 聲，係咪因為你哋都驚唔想聽聲？而家應該有啦。我哋係驚未有聲咧，好蠱惑啊！你哋，哇，咩事？畀你發現咗，好驚好驚！我冇戴耳機，可唔可以化返個妝先而家？可不可以？哇黐線！佢一個女仔住咁大間屋，仲要有咁大個浴缸，真咩？仲有衣帽間添喎，就雖則係 apartment 嚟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冇房冇廳，咩嚟㗎咩嚟㗎？我可以儲存遊戲，儲存咯。同你鬧咗尿片嚟。玩恐怖機唔開聲好正常，唔係我冇聲啫，你哋要有聲啊！我可以冇聲，但係你哋要有聲。有冇咩怪聲啊？而家出面我聽唔到，我除咗耳機。點解佢嘅手一隻長袖一隻短袖嘅？做好準備，要攞腰包。我踢打開腰包，當前任務喺右上角。OK， 電筒呢？我呢個係 safe 嚟嘅，呢個係。喂，電筒喺邊啊？我冇電筒喎，喺邊度執啊？啊，邊度有得執電？我呢度 F 啊，開電筒，係咪要有電池啊？好煩啊！E 係鎮定劑，F 係糖果 ，Q 呢？ Q 係電池，oh shit！要電池啊！黐線，game聲留返畀你，唔得啊唔得啊，好驚啊！確認嚟啊，出去啊！我有電筒，哇！佢係租嗰啲好似我而家呢啲咁啊，係嘛？唔係租我之前嗰啲，我之前嗰啲嗰啲叫咩啊？share apartment， 哇！你住呢度啊？咁癲！匿下先，有冇人嚟搞我？驚！喂，又要聽聲玩嘅喎呢啲，哇！搞咩咁激啊？黐線！邊個嚟 M 唔帶 M 巾啊？啊！我狂操可以踎低。哇！大佬啊，去兇案現場你都夠膽行？哇！好多血呀！哇，好臭！是有病嗎？就血唄。什麼東東？什麼西西？好恐怖啊！
哇！你用摸啲血，好驚啊！真嬲啊！企執喺地度，哇！Oh shit！哇！冤有頭債有主，媽媽玩咁大，老母，哇！好恐怖喎！咩料？媽媽好似好美豔咁。唉，聽聲，我有曱甴。林國斌，問好，聽說這裡有人妻，國標。是不是國標的老婆？係啊，台灣啲恐怖遊戲越嚟越好。我玩咗幾隻都覺得唔錯。哇！又係啲美豔女鬼。問好。有心做咯，我覺得台灣佢哋啲遊戲，即係只要你有心急做，就會越做越好。喂，又要玩生存，我最怕呢啲㗎啦！救命啊！勇敢喺一身，哦，可以跑過去。哦，唔好喺鬼前面匿埋啊！又係呢啲。咦，唔想玩啦已經。雨桐，不要再看電視了，快點過來幫忙。好細聲。還願塔有玩過還願啊！而家係2014年，我屋企，我有錢女嚟喎應該，怪不得啦。係啊，我阿爸係咪就係國標啊？我媽就係呢個陳婉珍，貴雜物好多鏡，一直重複發呢個怪夢。貴雜品，利百寶袋杯，利百寶袋杯。佢話比賽色彩繽紛有個話，咦我喎13歲，我2014年嘅時候，呢啲係咪嗰啲資訊嚟？哇！我是一個有錢女啊！我住喺一個好大嘅屋企，哇屌勁多，哇喂屋企咁有錢盞燈斬嘅，有冇搞錯嚇？哇黐線大佬啊！喂，就算屋企有錢咧，都唔使咁多間房㗎。哇好驚，會唔會太多間房？好大，老老實實，如果你屋企咁大，你驚唔驚？我驚我日日都賴屎啊！我日日都怕到賴屎，我話俾你知。咁多房喎。哇！黐線，仲有4樓添喎屋企，仲要拜神。哇！老母喺屋企都着到咁靚，黐線。我老豆一定係好有錢，股市啊接近就2萬點，咁所以我屋企先咁有錢，係咪咩意思？啊！極有錢喎，FOV 係咩嚟嘅？超有錢的，
清明啊，忙到死啊！哇，好大啊！黐線，我屋企牛奶 Ruby。感謝 SCW 100蚊 cash 到你，感謝你一招咪，感謝你用，感謝 SCW 你到呢已經夠啦，你要 send 地址俾我，因為其他嚟友咧我已經有地址，我要寄翻啲 checky 俾你用。哇，好大我屋企黐線，大到垂啊！算啦，幫阿媽攞啲魚去4樓先啦。大資源冇乜擺嘢，好驚啊！點解老豆啊成日將佢名？老豆應該係啲自戀狂咯，應該佢好 proud of 自己做到議員，咁所以就係咯，即係周圍都放自己個名，不停強調自己係一個議員，冇乜空啊！係啊，呢個女主角4樓啊，哇黐線！大到咧，好似香港屋村咁。阿公會來我們家一起拜拜，難得全家人聚在一起。大到，平常也這樣該有多好。黐線，呢個冇電筒啊，仲要攞去拜神擺邊啊？喂，原本有 lift 搭嘅其實。撳住呢個注視 ，OK， 擺到咯。這樣應該就可以了吧？每次都只會使喚我。呢個係媽祖神像，3月封媽祖活動，會有呢個每年3月媽祖誕前後呢，各個地方呢都會好多人上香，短短1-2個禮拜呢就會好多人嚟參加盛會。係啊，台灣人好信媽祖，係咪有得瓜比啊？哇！我屋企又大又靚，黐線，真係有錢女，超有錢啊大佬！天台花園，哇！仲要似乎我住喺個山上面喎，如果唔係4樓，點會睇到人哋啲屋頂啊？係咪先？IGDM 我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要落返去揾媽媽。哇！好，但係咁大間屋，我真係會好驚咯。你睇下大到，不過而家邊度都去唔到。我好怕玩呢啲咧，黐線！佢呢間屋大過醫院咁。感謝摸摸500蚊 cash 到你，感謝你嘅招咪，感謝你用，感謝摸摸姐姐摸摸500蚊 cash 到你，感謝你用，愛你喲，姐，哇嚇死人啊真係！你話係拜賢祖，賢祖未死啊，我唔使拜佢嘅賢祖，我唔拜賢祖，賢祖未大。呢度係，哦呢度係我間房，呢度係，哇我間房幾好喎，幾正喎，咩嚟㗎？我幅畫，我嘅繪畫作品，我都係有啲畫畫天分嘅喎，我呢個叫做微格中學，一聽就覺得係有錢女學校，火焰奇緣嚇到你。嚇死啊！真係好驚啊！玩恐怖 game 嘅時候最恐怖係到呢啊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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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晚安啊！早啲休息。黐線，屋企大到垂，真係大到癲啊！呢度咧，哇黐線！有冇嚟友屋企係咁樣？缺唔缺工人啊？缺唔缺寵物啊？我識舐自己，好鍾意舐嘢，跟住我識自己去廁所，識自己沖涼。我沖涼好快㗎。阿媽呢？喂啊！救命啊！
我唔想玩啊！咁大，咁大，我點知我老母喺邊啊？咁撚大呢度，係知咩？Who are you？徐佩芬邊個嚟㗎？我媽唔係姓張嘅咩？小林，按對老師修行到今嘛，應該嘛有10幾年。好細聲啊！呢啲。嘿，你看你啊，今嘛走得比我較骨力呢，是唔是要去仙女班啊？吓？我媽有宗教信仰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好驚啊！唔好嚇我啊！我真係反面，哎呀，好驚啊！老母係我啊，媽媽。你怎麼那麼笨，不聽話，災星，真沒用，只會讓我丟臉。早知道把你送走。你怎麼那麼笨，災星，不聽話，真沒用，早知道把你送。我綠色嘅喎。你什麼時候好奇有力。窒息初體驗，好驚哦！而家 OK 咯，啱啱我一俾人嚇親，即刻我真的是報埋。搞不懂，你每天都在幹嘛啊？段考這什麼成績？10名內都做不到，書都讀到哪去了？可是我比上次進步5名，我真的有努力。才考15名而已，這樣就滿意了？丟臉死了！我們每天這麼辛苦，就是希望你可以爭氣點。我在你這個年紀啊，都是去。哇！又係呢啲好典型啊！你阿媽改你的書，成個黑眼喺下面呆咗，嚇真係嘅。頭先佢彈出嚟嚇我啊！黐線。全部都丟掉，下次再被我發現，你試試看。點解阿媽喺屋企都着到咁性感？夫人真大真啊！為什麼要強迫我？這是我係啊，點可以着到咁？全部在聽你的啦！我要拿回屬於我的東西。阿媽係俾我激死啊！定係阿爸出軌所以死嘅？揾翻俾人沒收嗰3樣嘢。我就大個咗，係咪都好似媽媽咁大嘅？我啊好中意畫畫嘅，我老母咧就唔俾我畫畫嘅。咁我係一個好有錢嘅女女咯，係啊，因為我養好多即係貓貓狗狗啊，亦都哇！呢個可以鎮定仔，係咪唔可以食㗎？又食嗰啲又出事啊！哇！好驚，衣櫃有咩？我可以匿入衣櫃嗰度。OK，好去啊！揾啊，save 個符先啊！哇！好驚！哇！喂，開始又有鬼啊！喂，咩事？哎呀，好煩啊！老母好得人驚啊！媽媽很可怕哦，可以奔跑。開門先啦，講真。咩嚟㗎？我想執返我俾人沒收嘅嘢。
我唔係要執呢一啲嘢。喂，呢度乜嘢都冇。哇，好驚！哇屌！哇，佢要點啊，大佬啊！哇！閂佢門先，出唔出到嚟啊？啊，好驚啊！豬八筋你老闆啊！閂佢門，快啲閂佢門啊！我要激死我啊！真係啊！佢會唔會入嚟㗎？佢唔會入嚟㗎嗬。國立大學冇可能，我幫我考大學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呢啲係哇，我唔識睇喎，台灣你應該係會考嗰啲DSE 嗰啲分數啊，係咪？上下左右畫卡，咩志願咩零嚇，上下左右移動我移動唔到喎，係咪解謎啊？呢個要唔乸係啊？要喺呢度解謎，係咪阿媽肯定唔會入嚟嘅先？係咪一定唔會入嚟？媽媽嘅留言，好驚我。阿媽佢想講咩啊？睇下先。阿媽留言，讀呢啲有咩用啊？唔好講唔聽，清醒啲啦。上面咪講咗我有機會錄取大學嘅所係咯，應該要試下填入去志願卡。我一係清華，二係海灣，三係典範。一係清華、海灣、典範，連華工師傅嘅寶貝，共同邁向成神之路。千祈唔好聽外界嘅扭曲言論，跟住唔可以私底下講我壞話。而家似睇台多過咩喎？似睇台多過睇台嘅規矩多過啲乜嘢喎？仙女班仔，哇咩嚟㗎？邪教又係，孩子叛逆點算？巴哈姆特越航係咪又要填啱先得啊？0639，佢變咗0369喎。我第二個志願係乜嘢？哦，我第二個志願係呢個我應該要報邊個呢？係咯，佢有兩個。佢第一個係報呢個0639，咁0639係咩嚟嘅呢？0639冇喎，冇一間學校叫0639喎，冇喎，0637咯，即係唔係報我嗰啲啦，一定係報咗阿媽嗰啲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朝朝啊，朝朝啊，幾路啊，朝朝啊，朝朝啊，政制大學冇一間係0639、0637啫喎，其實。我0351咯，呢個係媽媽嗰張，呢個係媽媽嗰張表，跟住呢個係我嗰張表。我第二志願係2741咯。2741，哦，原來佢嗰個係咩？咦，攞返咯喎呢個，攞咗第一個俾媽媽收咗嘅嘢喎，而家要做咩啊？執埋其他兩樣嘢去，好啊好啊，係喎，佢唔係9喎，佢係7嚟喎。呢個女主角聽下媽媽講啦，寫字都寫到咁衰，係咪先？講真。抵你啊！報唔到我的字啊！我真係好驚，對唔住。喂 ，cam 9咁點算啊？佢喺度 cam 我可以點啊？我可以點啊？
點玩啊，大佬？佢喺前面喎、啊，佢就喺呢個位喎、我可以點玩啊？屌黐孖筋！衝！閂佢門！哇！神秘英靈，喂，過嚟啊！好慘啊，俾你食啊！好得意啊！哇，好得意喎 ！B B 係咪俾試我食啊？嗰啲戒指糖喎，有咩用啊 ？B B 有咩用啊？我可以抵擋任何傷害8秒咁勁，一擊必死又冇辦法使用嘅。哦，即係有咗佢我就唔使怕老母咯喎，係咪咁講啊？可以抵擋住啊！我開大呢個係咪？即係開超必。喂，呢度有邊度嚟？好驚啊！好黑啊！哇，好多藥啊，好正啊！知唔知？拜神，執咗佢得唔得啊？執咗佢先，攞藥。做乜嘢啊？點解可以攞呢個㗎？可以攞住呢個，究竟係咩玩法？係想點啊？咩嚟㗎？呢個係金絲貓酒店，邱金貴叔叔邀請阿爸去飲酒啊！阿爸咧，因為立委選舉落選好失望啊，成日咧都同老豆去，成日都去夜總會啊，老豆去，所以老母又變到恐怖。我兜個圈。哇！食藥先，我要去邊啊？我要去邊啊？屌老母又發啲，呢排先。感謝阿優抽團，感謝你嘅招咪，感謝你咯，感謝阿優，感謝阿優抽團，教徒啊唔好劇透啊！感謝辛苦晒啦阿優。喂，做乜嘢而家？唉。好難玩啊！黐線，我好憎玩呢啲，我真係超級憎玩呢啲，我好憎咧，即係要追逐戰嗰啲，好討厭啊！咦？有冇搞錯？老母好奸啊！成日都喺度出現，成日無啦啦喺度。哎呀！想點啊？救命啊！唔想玩啊 ！DLLA 救命啊！媽啊！好多 jump scare 啊！好討厭啊！唔得，關公像一定要攞走，講真。喂，呢個好好笑，呢個真係笑到傻，笑撚到仆街啊！呢個。呢個關公像可以成隻攞走，謝喂，可以匿落床下底，出返去啦。匿啲乜嘢？有冇睇到主角嘅腳趾？冇喎，有可以睇主角腳趾啊！爸爸書房嘅鎖匙 ，OK， 係咪阿媽唔會入嚟㗎？廁所閂返門，好驚！唔好話啦，嚇我啦，賤人賤 game！老豆書房喺邊呢？就喺呢度啊！唔使鎖匙喎，但係，哇！呢個邊度嚟啊？救命啊！好黑啊，大佬！冇電哦，原來係我，哇！去呢度啊 ！BB 嗌我去呢度咯，爸爸書房鎖匙用咯，有張字條。林先生嘅衫咧已經洗好咗，鎖匙放咗保管喺我嘅房間。
我嘅 tips 嚟嘅，本身係熄燈先。我又可以攞佛像走，黐線！呢個女仔究竟有幾咁大力？佢抱走咗好多個像喎，大佬。你下好笑啊！佢攞咗呢兩個像，笑死！林國斌框酒店妹，同女伴共度春宵。所以我媽就好唔開心，好燥啦。以外家聞名嘅前立委啊，職場失意，情場得意。老豆偷食。林國斌，原來阿爸似乎係失咗業喎，所以先搞成咁，所以先咁沉淪咯。可唔可以開夾萬睇下老豆有冇收埋錢呢？真心，我又要出去咯喎，又要去見到阿媽咯喎，點算啊？又要見到媽媽了，叫大家嚟睇你尖叫，感謝阿優湊團，感謝喲。今日我都有少少唔開心，唉！我今日着得咁靚，但係都係好少人睇台，唔知咩事，點解會咁？哇！好驚喎，踎低可以擺脱威脅。阿彪、小玲，恭喜啊！恭喜啊！萬聖節晚嘛。唉，係啊，仲少人過平時。星期五係少啲人嘅，但係哇，真係少人得好誇張。都已經着到咁，多謝你哋安慰我。我都係會繼續努力開台。唉。只不過成日都有諗點先可以做好啲。周苦勞，徐阿姨送畀爸爸嘅一 set，我要揾晒呢5個啊！我要揾晒呢5個佛像啊，咁好難喎。睇台嘅就冇街去，又出咗街。乜我台咁多蒲精嘅咩？又唔覺喎，我又唔覺我平時好多即係蒲嘅理由。哇！仲要睇張相點樣擺啊？唉，咁揾晒嗰5個先。呢啲可唔可以執㗎？可以執嘅喎都執。咁唔使咩先？執到1個啫喎，其他唔可以執喎。阿媽係咪唔會入嚟㗎？係咪真係唔會入嚟㗎？我而家有啲乜嘢啊？而家有福德星君，有如意觀音，有關帝。觀音係企中間嘅，關公係企最右手邊。OK， 好。官賓啊，應該多人少少，咁但係平時睇我台嗰啲都唔係官賓嗰啲年紀嚟㗎嘛，係咪？我話諗做錯咗啲乜嘢，點解會冇人睇台？係咪我平時已經冇乜點樣串你哋㗎咯喎，平時已經好好㗎咯喎，究竟係衰乜嘢呢？究竟係衰乜嘢冇人睇台呢？哇！又有，唔好再嚟追我啦！好驚啊！好怕老母啊！而家，喂，有地圖添㗎而家，係咯，我會繼續努力嘅。2樓嘅地圖啊，終於執到正，太好了！可唔可以唔好再出嚟啊？好驚啊！喂，我唔驚，我而家有藥喎，係嘛？我有幾多個奶嘴啊？唔係喎，阿媽好似見我唔到喎，講真。BB 奶嘴拍咗2拍，我而家唔知自己要去邊，好老實。8秒，睇下邊個跑得快啲，講真。
點樣？可唔可以而家睇地圖？阿媽會唔會入嚟啊？應該唔會啦。呢啲房我覺得佢想入嚟都入唔到嘅，應該閂門先。得2樓地圖，卡拉 OK 房、展覽廳、老豆書房、管家間房、卡拉 OK 呢度入咗去啦頭先。展覽廳、客廳，哇！點玩啊？真係好難玩喎、仲要成日見到媽媽添，好煩啊！咦，媽媽佢去咗間房，而家落去先。我懷疑我唔係得一個媽媽咯，因為咧勁多媽媽追住我唔放，好煩。點算啊？而家，喂，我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喺客廳，OK。冇咯喎，要揾翻最後一樣嘢，最後一樣嘢喺邊啊？我要揾呢啲石像啊，係嘛？好驚喎！老母請你不要來，我好驚，真係好驚！喂！邊度有咁大個像執漏咗2個？有冇可能啊？點解會執漏咗2個像㗎？我係咪呢度？唔係喎，呢度係匿埋嘅，呢度企翻高個人先。有藥正電池，呢個入咗去啊？會唔會呢度執漏咗呢？冇啊，執晒啦。唔通真係執漏咗啲像？嚇！揾下先。我係呢度入嚟噶嘛？呢度過嚟。呢度咧？呢度有冇去過啊？哇！拍藥啦！我使射你啊！講真，我食咗藥啊！佢係咪入唔到嚟㗎？好驚喎！我屌啊！喂，救命啊！黐孖筋！快啲入去啦！激死！好多人去晒蒲啊！唔好搞我啦，得唔得啊？快走啦，女人！爛啦，好嗎？好驚啊！係咪出得去啦我？哎呀，頭先好不容易有少少進展，又俾呢個犯婦人阻住我，激死！嬲啊！佢話我有幾多血啊？我都唔知有幾多血，點樣食藥啊？食藥先。仲喺度？忽啊！喂，咩事啊，大佬啊？閂佢門先，講真。佢老闆啊？點解佢又入到嚟㗎？有冇搞錯？唔可以唔好跟住我啊！黐線嚇！我係你嘅女啫，但係你都要俾少少空間我先得㗎。係咁追住我，很不健康喎！呢度有邊度嚟㗎？呢度？我呢度管家間房，呢度係，我怪不得呢度特別殘舊啦。喂，執漏咗啲像唔知喺邊，我可以點呢？講真，啊，係咯，頭先好不容易啊，有少少進展，老母啊出嚟搞震啊，佢老味啊！妖照衝啦，驚佢咩？講真，喂，閂你門啦！又我翻嚟呢度，冇啊！老母係 cam 狗嚟喎，佢係咁 cam 喎，佢係咁 cam 咧，我唔知有佢咩符，我冇佢符，要執嘅嘢我又執晒啦。嗱，呢度又係出去嗰度，妖佢仲喺度。冇喎，似乎係樓上執漏咗嘢喎，我差2個石像，
煩婦人，好煩啊！怪不得老豆唔要你啦。講真，你煩到咁，走啦好嘛，唔好 cam 啦，走啦好嘛，求下你啊！誒，開門閂門 work 喎，呢個又哇屌！原來你喺度，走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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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哇哇哇哇！撞咗柱，驚名已經同你表達咗佢老母有幾咁恐怖。食藥先，快啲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啊！唔好 cam 啊！係咪執漏嗰啲嘢咧？揾下先。執漏咗嗰啲觀音嗰啲像啊，要執啊，落樓下擺啊！但係咁大個像，我竟然執漏，哎！唔通呢度？呢度仲有？我屋企都好鬼迷信，好多呢啲嘢，哇！好恐怖啊！我唔係，我以為係繩嚟嘅，執多少少電先。冇電啊！成日都好慘啊！又揾唔到電筒，又冇電，唔知想點？又唔係喎，又冇得執喎像。而家要揾個像啊！我差2個啊！仲有得上，救命啊！閂佢門先，講真，有冇得匿啊？呢度，唉，可以睇埋呢度。咦？電話遵旨在手。媽媽啊，鍾意信邪教。陳婉玲，請保佑我家庭和樂，女兒考上好學校。花蓮下山嗎？係咪有啲邪教元素？花蓮下山嗎？哇！做乜手機響？咩事？邊個打俾我？是陳婉玲嗎？哎呀，原來聲音是這樣子啊，真慫真老哎。哦，對了，你老公現在睡在我旁邊，他今天就不回家了。好慘啊，媽媽！不被愛的才是第三者，你趕快跟他離婚好嗎？咁猖狂嘅小三真係啊！打電話俾大婆，咁癲嘅啊！4樓嘅地圖，仲有嘢執咩度？陽台可以出去嘛？可以出去嘛？熄咗符先。出唔到去喎，可唔可以爆玻璃出去啊？我驚一開門又見到媽媽，咁差1個啫喎，我哋而家差最後1個咯。哇！又見到阿媽，我笑咗出嚟，大聲。匿唔匿到咧？究竟？我已經閂咗阿媽門噶啦喎！冇啊！求下你放過我！唔好啊！快走！冇啊！我仲想繼玩落去啊！我想爆機啊！我想殺咗佢阿爸！喂！哎呀！救命啊！好煩啊！你個老母真係又喺度，係啊！救命啊！唉，俾我喐下嗰個劇情啦，唔好成日 cam 啦，我玩輕鬆簡單㗎咋。
如果玩困難咁會點啊？黐線！佢喺間房度唔走可以點啊？大佬我出面又及唔到佢走，咪屌一開櫃啊！佢喺間房度可以點啊？救命啊！唉，老王子，哦係喎係喎，究竟係點樣發現佢老婆偷食嘅咧？究竟？唉！黐線已經冇開電筒啊，咁都見到我認，屌佢又入咗嗰間房，咁我唔使玩啦，係嘛？以後都唔使打機啦，又匿入去，我就係想睇下嗰度執咗嘢未，嗰度啲嘢執晒未啊，想 double check 下。結果個犯婦人就喺嗰度 cam， 唉。唔使玩啦，係嘛？佢喺間房度 cam， 我入唔到去啊，大佬！嚟啦嚟啦嚟啦！你睇下你睇下。應該係佢老公啊，睇到佢電話，好似上網睇 Fred 啲人話佢帶埋個女去出軌啊嘛，即係帶埋個女去見奸夫。我就諗係咪個女唔小心爆響口講咗，見到媽咪同嗰個叔叔，會唔會係咁呢？哎呀！你真係好煩啊！你真係煩到爆啊！講真，我要入呢間房睇嘢啊，大佬你，唉，我決定喺度匿耐啲咯，匿耐少少。我閂咗門佢都入到嚟，好煩。唉，我差一個石像仲出唔出去啊？我聽唔聽到聲？聽到佢喺度唱歌，佢係咪走咗啦？走咗未啊？出得去未啊？救命啊！最後一個石像喺邊啊？但係個感覺唔似喺呢一度啊！咪呢度都有啲嘢睇，呢度有地圖啊都，唔好話呢度冇嘢喎，呢度都有啲嘢喎。老豆阿公間房，呢度我間房，偵查間有冇嘢啊？阿爸阿媽間房攞咗啦。個石像喺邊啊？最後一個究竟嚟出去？哇！呢度攞晒啦！呢度卡拉 OK 房嗱，呢度我好肯定攞晒嘅，呢度就，但係就仲差一個咯，好煩。嗰度啊，係咯。喺邊呢？攞晒啦！呢度真係攞晒咯。老母又見我黐孖筋，佢入唔入到嚟㗎？佢啊應該入唔到嚟。我行得咁快，不過可能入到嚟啊！講真，呢度啊嘛，放埋呢個，差最後一個，究竟喺邊啊？攞唔到啊，大佬，攞唔到啊！點？咦？唔通係你？
唔通就係你？哇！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，搞掂！喂，頭先睇咗咁多次都唔覺嘅，而家先攞到啊！係咪爆機啦？係咪爆機？換靈之前擺到明係鬼滅之刃嚟㗎啦，係嘛？跟住咧，跟住去邊啊？我要去邊啊？我可以去邊？你應該係話，跟住咧係咪可以出去打阿媽啦？係咪可以出去打媽媽？咁咪就係咯，又話容易黐線，要返我間房啊！我間房喺邊啊？我間房好似唔知喺樓上。哇！救命啊！我媽追我啊！又黐孖筋啊！唔好啊！我間房喺邊啊？樓上啊？好似係。我間房都幾大下。好似呢度。閂你門，入衣櫃。唔聽聲，我有聽㗎，但係好細聲啊佢。壽星公嗌多樓啊！佢係咪又要入嚟啊？又要好嘈啊！出面呢間唔係我間房嚟嘅咩？屌！呢間係爸爸媽媽間房啊！我要出去直行轉右啊！激氣，又要同佢死過啊！又要嚟啊！同佢死過啊！嚟啊！我唔會射你啊！哇！點算啊？係咪贏咗㗎啦？係咪死咗符先？好驚啊！死咗符先，辦大事咩都唔好理啊！呢度有衣櫃，我返咗房咯，咁跟住咧，係咪可以開電腦啊？用咯，再用3件寶貝，唉，齊晒啦，唉，喂，你仲可以咁安心喺度畫畫。哦，佢媽咪唔俾佢考藝校。爆機好嘢！仲要玩落去？唔好啦，連華宮做哇咩事？好多裸男，什麼另類嘅鴨店啊？裸男定裸女啊？我有女人喎，好多邪教啊！真係。我阿媽好信呢個蓮華宮。哇！媽媽係拜定還是幫人掃緊？幫人冚緊？哇呀！佢幾嗨！人妻啊，果然識啲嘢。邊有可能㗎？點會喺度㗎？呢個係媽咪信嗰個師傅開嘅房，要揾到2個道證，我要去一日啊！只限今日啊！呢套衫本身就係咁sexy，呢度有冇鬼㗎？呢度可唔可以冇鬼啊？講真，可不可以不要有鬼？我唔想呢度有鬼。你嗰度有鬼都好合理嘅。99貴日66道，天道人道餓鬼道，地獄道，跟住左手面嗰個係咩？係咪閻王道啊？阿修羅道，好驚，冇乜特別。誒，
要缺咗啲乜嘢先可以用？可不可以不要再有鬼？Please。嗱，你嗰度有阿媽追我，我覺得好合理。但係呢度唔應該有怪追我覺得係啊，呢度唔可以有嘢追我。哇！4個符文吓？咩啊？哇！1、2、8，呢個係咪可以解㗎啦？呢個係咪已經可以？S 3個箭嘴S 係8，唉，我總之加埋要係9，哇好醒啊！一個係8，一個4，喂佢係呢個真係8，跟住4，跟住夾體先，喂屌住夾體。喂，我唔記得嘅大佬，個金魚佬8、4，跟住波浪，跟住1點，波浪係7、8、4、7、1係嘛？8、4跟住7、1，有冇計錯數呢？8、4、7、1啊！啱咗，好醒啊我！老味靠半個鐘，你一眼睇得明。呢個就係我同你智力嘅講笑。哎呀，我玩得多啊嘛！神秘嘅籤詩同埋插圖，似乎同神卓樂器啊有關係。上次數學王係邊個贏啊？好似係邵家興贏喎，係咯。我成日都以為你贏添，辛苦晒隻抽。人胎鬼仔凡間流，六道惡星愛，褻瀆情深啊全賤臭。唔通我仔唔係我老母係我嘅？唔通係？轉身圖咩嚟㗎？唉，我一定要攞㗎，點解我要攞啊？關我咩事啊？講真，公規唔睇真啊！上天係公平，教主 FPS 神獸，唯有其他地方真啊，係啊！平時打嗰啲魂系都係啦，你幾剔過哇？你老味我唔單止半個鐘啊，我玩咗差唔多成2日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時我仲要睇攻略我先玩到，哇！好恐怖，好驚，咩事？問好，咩料？又有回憶，攞咗個追魂術法，咩嚟㗎？睇下回憶先。哇！好得意啊，大頭 B， 大頭 P 好 Q 啊！好恐怖啊！想點啊佢？偷養切卡哇！邪教！哇！仲玩血添，好唔衞生。原來全部都 BB 嚟㗎，我頭先都冇留意到添。好核突！佢係咪困住 BB 靈魂啊？似乎都關事啊，因為我哋傳統嗰啲信仰呢，咪就係話如果即係肉身唔燒毀呢，你靈魂都唔會得到解脫㗎嘛。月功德金喎有呢個，睇
下捐幾多？哇佢收人錢，解決英靈咧就25000，每個月咧就要俾2000蚊會費，係啦，收驚咧就1000，問事係1000，祭祀啊噼啪呢啲，護身飾物50000蚊啊之前，賺啊 fat 啊真係，極好揾啊！咁冇啦，大件事啦，唉，我一定要乜嘢？一定要過嗰度，我唔想過去隔離，似乎我都一定要過隔離，很不開心。養鬼仔，好驚啊！阿優啊，靚仔好多，之前邊忽似，冇一忽似。哇！又嚟，可唔可以唔好？哎呀！我一陣出去 Steam 咧，我就5星劣評呢 game。我啊至真嘅，至撚真呢啲嘢。喂，咁樣寫到咁點睇啊，大佬？我嘅作品，人哋嘅屋企死狐狸精，我有得睇嘅呢啲，玩多陣先睇咧呢個。哇！呢個師傅呃我阿媽原來。前排聽朋友講有14個女仔追佢17歲嘅仔，個女仔全家養鬼仔吓？哇！嗱呢啲咧要好好拒絕咯。你拒絕呢一啲唔惹得嘅人咧，我覺得有時都要有個拒絕的禮貌啊。你唔可以即係激嬲佢哋，如果唔係都唉好麻煩呢啲人。萬一佢詛咒你咁點算？唔好話詛咒你啊，佢借你運你都大件事啦。導覽呢度仲可以。我隻 game 嗰個教主，唉嚇死我！有咩同阿優慢慢解釋啦。哇！我過唔到去喎，我過唔到去喎。問號。喂，過到啦，過到啦！唔好畀我過去啦，我唔想過去。其實我好驚。係啊，真啊，要還嘅時候真係唔知賠運定賠命。唉，唔好搞呢啲嘅都係。我要聽晒先畀走喎。咁變態㗎！唔想聽你講經啊！快啲畀我走啦！任何神靈都是依其指令行事。將士蓮華中設有高等修煉。鬧個仔仆街眼食啊！咁冇喎，我覺得阿仔好無辜喎，即係佢生得靚仔是正，有人暗戀佢，即係哇穿咗圖啊有啲，即係好似啲女仔俾人強姦咁，你唔可以話佢我夜晚出街啊，條裙着到咁短咁，我覺得咁樣俾人鬧啊，好無辜嘅真心，係啊，靚仔錯了嗎？係咪？不過就我覺得即係大個仔啦，即係要學下咯。係啊，即係自己生得靚仔，遇到呢啲地雷妹要點樣處理咯？係啊，我好驚啊而家，搞我啦，求下你啦，唔好搞我啦，唔好有鬼啦！我錯了，我對不起師父。喺度打劈劈啊你！又係專者喎！哇黐線幾識玩啊 SM 道具喎！缺席就要打鳩佢，認真咩咁惡嘅？奇罕有喎，華蓮奇罕係咩嘅？哇勁多電池好正！追魂術法咩嚟嘅？唔恐怖啊！可以同夭折英靈溝通，養棺材咁恐怖，哇！
佢屋企都幾有錢喎，咁即係有咁大地方俾佢搞呢啲嘢，係咪先？同埋，哇！佢真係，我覺得係耳濡目染嘅喎，即係佢一個14歲女識咁多呢啲嘢，即係屋企一定係有涉獵，所以佢先會知㗎啦。如果唔係佢咁細個，哇！唉，5星劣評。你係 game 只配有我5星劣評。哎呀，唔好成日嚇我啦，我真係好驚啊！你老，哎呀，唔好撳啦，我唔想玩啦已經。點關咩事啊？呢度，哇，做乜嘢啊？點解我唔應該嚟呢度嘅？你哋蝦我，去死啦！仆街，全部都係師傅嘅狗啊！哇哇哇哇哇！哇，咁似我平時寫嘅日記嘅。我點解瞓唔到覺啊？做鬼唔會放佢閉埋人渣敗啦！頭好痛，唔舒服，流好多血啊！話你啦，好笑啊！唔好再講啦，全部低啦！等我翻嚟啊！死啊死啊！快啲翻嚟！咩事啊？呢度，喂，我唔想玩咯，我已經 I don't wanna play anymore. Please let me go！哇！做乜嘢？咩時候係咁撳緊嘅咯？做乜嘢啊 ？No free kiss no free kiss， 我可唔可以打佢？誒跌咗出嚟喎！佢跌咗嘢喎！哇！狸貓食屎食隻豆，狸貓運氣99啊，勁！咁都俾我執到，好犀利喎！原來一定要搞隻鬼，唔搞隻鬼執唔到，黐線！用佢寫日記講笑啫，唔係我話佢嗰個憤世嫉俗嗰個程度幾似平時我。咦？但係我得半解喎，我未執到一解喎，未執到全解喎，咁點算啊？係咯，我執到半塊喎，而家我要執一個餅喎，佢話我。唔通另外一邊可以執埋其他嘢？即係嚇呢度，喂阿優你真係唔好讚我讚咁快，我開咗呢個櫃，我係未攞到嗰半邊嘅，嗰半邊唔知收埋喺邊，係咯？點樣同英靈溝通 ？BB 可唔可以畀埋嗰半邊我？喂，行晒㗎咯喎呢度，另外嗰半邊佢放咗喺邊？唔通執漏咗又？唔通冇啊？得呢張咪符啫喎？咩啊？呢啲咩密碼嚟㗎？咩三角一橫？喂，有嘢要我密碼咩？吓？有嘢要我解謎咩？呢度有咩？冇喎，冇一個地方要我解呢啲謎喎。好老實。另外嗰半邊放咗喺邊？喂啊！唔通又執漏咗？成日執漏嘢啊我！冇啊，有個櫃桶嗰啲畀我解下都好啊，大佬！啲嘢啊，成日周圍擺，唔知擺咗喺邊，係咪？另外一半邊喺邊？啊！又要行多次？冇㗎咯喎！又係呢度，又嚟，仲繼續出嚟，仲要行咯，唔射你啊！出嚟啊！冇啊，咩都冇啊，呢度行過，救命啊！唉，另外嗰半塊喺邊啊？啊！而家撳回啊！妖，聽多次竟然係〜笑死我啊！冇啊，好彩都會卡，嚇死我啊！阿輝表現好好，可以修練。
係咪 BB 房攞漏嘢啊？真係，佢呢度玩 SM 玩到好 high 喎佢哋。我的努力還不夠。咩料呢？究竟冇喎？呢度都係入嚟俾佢嚇下嘅啫喎。跟住呢度入唔返去啦，已經。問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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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佢應該有個位要我解謎，有個位要我互動，但係我完全零知嗰個位喺邊，唔通呢度執漏嘢？冇㗎啦，流好多血個頭啊！喺度講垃圾桶唔通？冇啦，冇啦。其實正常你應該一邊攞半塊嘅，即係呢度攞半塊就應該冇㗎啦。另外嗰半塊一定係喺呢一度嘅。咁但係問題係呢，佢呢度又要我解謎嘛？佢呢度 BB 房冇要我解謎喎，呢度玩蠟燭又冇得玩 ，BB 又冇得玩，咁可以點呢？吓？哦，要入雙修房係咪啊？哦，要入鹹濕房應該係，我哋有個位未去，係咪？估啊係啊，都冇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可以點。有間房嘅應該可以入嘅，係啦係啦。唔好嚇我啊！又好驚啊，好怕啊！係咪呢度？開！喂喂，點解變咗嘅？而家變咗胸圍底褲嘅，之前唔係咁嘅喎。雙修室，同我理解一模一樣，借鏡話你，即係唔係啦？昨暝阿輝嘅表現實在是足好嘅，下次你也再找仙女班。唔通要聽晒？我還是比較喜歡師傅。What the hell？喺度講啲咩淫嘢？俾我入去啊！俾我入去啊！我都要入去雙修啊！嚇！呢度未入去喎，呢度未入過去喎，唔知點解入唔到去喎。我錯了，我對不起師傅。係咪要聽晒佢？我不敢學習了。係咪要聽晒先可以咩啊？悔唔實，唔再打啦。Nani？呢度咧？天象班。我的努力還不夠。冇啊！呢度邊度有嘢要解謎啊？我一定要奉獻更多，讓尊者提拔我，我很快就能成神的。嚇！我就係要變兔哥噶啦，我已經變咗兔哥噶啦。係咯，究竟呢張紙佢係咯？有呢啲點點，嗰啲點點係咩意思？我唔明喎，真係零 get 喎。佢似乎係要我揾個地方玩嘅，但係係咯，邊個地方有嘢玩呢？冇一個地方有嘢玩喎，而家係要播歌嚇。頭先嗰度嗰啲點點，頭先展覽房嗰度。呢間房應該係有得入去嘅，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唔開門俾我入。呢啲，但係呢度得2間房啫喎，其實呢啲得2間房啫喎，唔得，返去睇下先。唔通呢度？冇啊！呢度有啲唔聽話嘅信徒俾人困咗喺度啫。呢度咩都冇喎，呢度真係飾品櫃有冇嘢玩啊？呢度，
誒唔通呢度？又唔係啊！呢度咩都冇喎。咁咪奇啦，唔通呢度？喂，問事表喎，阿媽嘅，睇下先。問啲咩啊？使好多錢喺呢度，老母啊！我想問有冇人識睇？有冇人識樂理啊？有冇人識得樂理啊？V 底下一畫，唉，上 V 下 V，OK，上 V。唔得喎，唔得喎，轉身音律咪上 V 咯，唔通要跟埋？唔通要跟埋邊邊？唔啱咩？啱喎，而家又得咯喎，而家又，而家又得咯喎。搞掂搞掂搞掂！哇，仲有得偷及添喎可以，其實隔離有顯示嘅，但係我係完全唔識睇。哇，好驚好驚好驚！好驚！有啲咩睇？啊！師傅好。我睇到我媽對波，笑死！婉玲，拄則開動嘅時陣，我就注意到。又睇到個尊者點樣呃我阿媽。我小可甲算一下，你嘅子女講無啥好，是毋是巴肚？係咪有人沖涼？冇啊冇啊！這大拍格對無？係我老母啊！師傅，你真是料事如神，我都還沒開口，您就全部說中了。請師傅開示，幫幫我，這胎自然生產是否安全？都揾咗好耐呢個都，完全唔知咩料。有講我壞話呢個師傅，殺星轉世，你有窿啊睇食嘢。嚇！喂，呢啲師傅講埋晒衰嘢，真係害死人。有冇搞錯講啲咁嘅嘢？即係我媽唔想要我係咪啊？我老公那邊一定會反對啊！謝謝師傅，我回去想一想。唔係啊！你邊有可能話我嚇死其他人㗎？咁你嗌我父母點樣面對我啊，大佬？啲人話咧，啲師傅咧，就算真係睇到，即係可能我係黑星啊，成嗰啲啦，其實佢哋都唔會夠膽講咁白嘅。其實佢哋係啊，即係佢哋會講得好婉轉啲啊，成嗰啲嘢。可能會話啊，佢啊適合啊出國留學啦，佢啊出國留學啊一定係有所發展嘅咁嘅款，即係意味住有幾遠送佢幾遠，唔好喺你身邊咁嘅款。係啊，即係通常啲師傅咁樣先講嘢先啱㗎嘛。哇！咩事？大型吸毒派對，哇！好似呢啲格格啲 MV 咁。I'll become bad，喂，有咩都冇晒，完啦，好嘛？俾我爆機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想爆機。
鬼地方嚟㗎！我要快啲走啊！走啊！我要離開呢度啊！哇！陽光啊！今次實冇死啊！喂，仲有得玩？俾我爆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拜媽祖嘅咩？而家唔拜媽祖啦，就拜尊者啦。蓮花莊宣入但元靈，強者蓮花尊者臨舵，賜福當祥，鴻運殊起。點眼開光，點眼開明，開心座化為日，地天文；開心友化為月，攝地理；開心做呢聽書風，有呢聽人動；開心片第五味，好消滅，好友誼。呢啲咁嘅神棍真係好，呃到個闊太咧，佢真係大把錢揾，仲要美豔闊太，肯定係騙財有騙色啦。從軍走結婚都仲去蒲？你今天又去哪裡了？我解釋你也不會信，要你管。太太啊，我有看到林先生帶秘書進房間呢，你要多注意啦。秘書長夫人您好，我這邊有些敏感的照片想要寄給你。哇！你老公外遇，新聞都報出來啊呢？啊，你還好嗎？媽，你不要再哭了，他們應該很快就會分開。哦，英國有 friend 返嚟，好啊！香港好似更加有萬聖節氣氛添。可能我英國我冇出去 Central 飲酒，唔知而家出面咩環境。都2年了，我這麼虔誠，為什麼連你也不理我，跟我老公一樣，一點屁都沒有？哇，好慘！唉，睇到呢度諗翻起我 friend， 即係我識嘅一個人阿媽啦。我同佢唔係好熟嘅，即係佢同我啲，即係同我有個 friend 好熟，真係好似佢屋企，越玩越唔舒服啊！我都，因為佢屋企係有錢。跟住佢阿媽又係有抑鬱咯，咁但係佢阿爸又真係有外遇嘅，咁真係最後真係又係自殺走咗。什麼狗屁政治啊！你們去死！全部都去死！好恐怖！你真個尊者咪算咯，啲咩真者嘅女，唉！哇，冇個頭抵啦，抵你冇個頭啦！阿媽，我幫你報嗰個仇，幫你報嗰個尊者嘅仇。喂，仲未探索神明廳同埋陽台，仲係第一章已經係2021年，有冇得救翻阿媽我？哇，咩嚟㗎？好恐怖！開唔開到啊？我冇鎖匙，開唔到，要攞鎖匙先可以開。唔好嚇我啊！又嚴重咁警告呢一隻 game 啊！唔好再嚇我啊！唔該。又要揾翻佢個頭，4樓地圖，好驚啊！大佬，請你不要嚇我。呢個 game 好似有3個 chapter， 有3章。攞啲藥先，好吃滿，生命值好高。嗱，呢度行下算啦，我唔想出去，講真。
電梯嘅感應磁球 ，oh shit，又要出街，唉，小土坑唔知可以做咩 ，oh no，即係我要揾3樣嘢，唉，又要同阿媽搏鬥，真係咩事？咩展覽室所維修鐵像？咩大鉸剪嚟施工3日，2樓和室，即係我要2樓攞嘢啦，係咪？2樓和室有個咁樣嘅地方嘅咩？我先係又變咗，唉，要搭 lift，好驚啊！而家幾點啊？好似都係時候要休息咯，嗬。好似都玩到差唔多咯喎，係咪？咁多位理由，我哋都驚啊！好煩啊！阿媽，哎呀，又見到佢！哎呀，老母真係好煩啊！佢又喺度 cam 啦，佢成日都 cam，我又唔會下年先玩嘅，可能下個禮拜玩咗佢咯，應該會下個禮拜玩。唉，好憎啊！好憎呢個大波嘅夫人啊！呢個大波嘅夫人好煩啊，成日都哇！你啊應該過唔到嚟嘅係嘛？喂，唔係喎，老母過到嚟喎。俾阿媽雞囉柚雞到死咗啊！好煩啊個老母！哎呀！我原來整到啲啷啷會扣血嘅，早講啊！原來我唔係俾老母雞囉柚雞死，原來我係過唔到呢啲紅繩陣死。老母又喺度追我，唉，食得屎啊！真係今次真係，你快啲強姦我啦你！妖，原來佢一直喺我後面雞我囉柚。我要搣甩咗個阿媽先，我要賣甩佢先，一樣唔係佢阻住我爆機嘅。唔係喎，老母唔喺度，我懷疑我一整咗啲啷啷咧，佢係出現。喂，屌佢真係〜快走啦！死 cam 狗，好煩喎！行下佢無啦啦出嚟，咁我可以點？講真，即係唔好整到啲啷啷啦，係嘛？得啊，冇問題啊 ，easy。冇問題啊，好靈巧啊我，一個啷啷都唔會整到。今次絕不被老母雞囉柚啊！哇嗱呢度點玩啊呢度？咁咪得啦 ，easy 執啊！我呢度係匿埋嘅，即係如果老母嘈到阿媽，俾佢雞囉柚，我就要喺呢度，
哇！大佬呢個真係過到，又真係過到喎。跟住咧，閂門。喂，我冇鐵剪啊！我咁辛苦過到嚟，然後因為冇鉸剪，所以冇得過關，激死啊！我以為呢度係攞鉸剪噶嘛，點知啫，大佬！唉5星劣評，只配我5星。喂，呢度點樣出去？唔記得咗，救命！係咪呢度啊 ？OK。哎呀，真係激死啊，大哥！啊，老母又喺度 cam。唉，強姦我啦！講真冇所謂啊，殺我啦！唔匿櫃，講真跑走咧都冇乜問題嘅，一匿櫃咧就即刻俾佢雞死。唉，5星劣評，又愛又恨嘅概念。呢隻 game 嗰個秘訣就係唔好咩咯，唔好匿櫃，直衝唔射佢。講真，驚閪啊！跑啊！講真。我使驚你嚇？我要驚你？點解要驚你啊？閂門啦，再匿入去同你講，真係行完大運原地死啊！真係激死，入唔到嚟噶嘛佢？應該有咩執啊？有咩執啊？有伴侶諮詢單唔得閒睇，有冇地圖？而家有伴侶諮詢單望一望咯，咩嚟㗎？我要喺2樓和室，我冇2樓地圖啊，大哥！老母啊，有 cam 共，去邊都唔方便。老母啊，死 cam 2樓，好似個2樓同佢有仇咁嘅款。我夠知道剪鉗喺2樓啦，但係問題我去唔到啊嘛，唉，又冇地圖，啊佢又唔追上嚟喎，幾抵死喎佢係幾識嘢喎。喂，我間房 ，BB 啊，俾你發現咗我添。喂，BB 又有糖 ，BB 啲糖都係廢嘅啦，講真。BB 啲糖都係唔係咁好用啊 ！BB 啲糖佢無敵8秒咯，但係即係得嗰幾粒，係啊，得嗰2-3粒，係咪先？冇乜用。呢間房都係 safe 房，唉，行晒呢度先，激死！入返嚟我自己間房，呢度嘅要2樓和室，唉，好煩啊！係咪地圖啊？係地圖啊！3樓地圖，3樓地圖有 Q 用咩？咦，唔係喎，話有鎖匙喎，佢話都唔係冇用喎。呢度啊！我直行轉左間房有嘢喎，閂門先。呢度有鎖匙。Hold this 㗎，唔好嚇我啊！嬲啊！真係嬲啊！我真係發脾氣。
廁所有鎖匙，哇！At least I got one thing。师傅好，你應該也有看到新聞啊。知啦，知你一神棍呃我老母錢啊，跟住我攞鎖匙，跟住仲要攞我頭，我要攞剪鉗而家，我要去2樓和室。老母唔喺度喎，我翻去 save 先。講真，翻去 save 先。嗱，嚇死我！以為唔俾 save。萬聖節 BB 攞糖，而家萬聖節 BB 俾糖我 ，BB 好 sweet。嚟啦，我哋落去同老母決鬥啊！同老母決一死戰。范夫人，你個賤人！仆街啊！行返嚟呢間房添，我真係呢個世紀嘅大傻仔喎！真係，哎呀，好戇鳩啊！我覺得我自己，我而家要去邊啊？係咪去呢度啊？係咪嚟呢度啊？我都唔知啊！攞完之後走啊！唔好俾佢雞死啊！講真，閂佢門。跟住我要去邊啊？我唔知啊！係咪呢度啊？唔知啊！係咪呢度啊？入去！閂門！有冇嘢？有冇得匿埋？唔好嚟死一符先，講真。應該安全嘅，呢度冇嘢匿啊，大佬嚇，冇得匿啊呢度。佢唔會入嚟個嗬？應該啊，唔會嘅。個剪鉗喺邊啊？究竟？我和室，哎呀，終於揾到啦！而家太好了，終於揾到啦！死多次符先，而家揾個和室，係咪行得好快？啱啱係咪好驚？係咪好勁啊？嚟，我哋背一背地圖先。直行轉右，再直行轉卡拉 OK 房，嗰度有和室。哦，好啊，嚟啊！我只係，哇！屌你老豆啊！喂，死開啦，八婆，阻住我！哎呀，你過唔過嚟啊？你係過嚟，你又快啊！講真，喂佢，你老味啊！阻住本姑娘，閂你門啊！繼續卡拉 OK 房喺邊啊？卡拉 OK， 好想唱 K， 喂仆街啦！卡拉 OK 房喺邊啊？哎呀，我喺邊啊？好似呢度就係和室喎。哎呀，救命啊！唔好 J 我啊！唔該。Run！仆街，開唔到門，食得屎，可以吃屎了。喂，和室道門去唔到啊！仆街！阿媽而家好撚嬲啊！講真。嬲到咧，原諒唔到我啊！屌，原來呢度，阿媽嬲到咧，唔想原諒我。喂，有冇嘢去匿埋先？匿一匿，狂暴的老母。唉，我唔知啊，終於入到嚟，好似冇聲喎。係咯，冇聲，可以喐了，可以走了。激死我！閂門先，煩到咧，真係好煩啊！又攞啲乜嘢？社會事件報導唔得閒啊，得閒先睇啊！你喺廁所睇社會報導先，講真，我覺得呢度都安全嘅。而家睇下執嗰啲乜嘢，
冇啊，都係呢個緊要，都係和室緊要。精神科呢個係我阿媽睇精神科，呢個係佢哋去嗰啲夫妻 counsel， 浪費時間，俾人知道我仲要選嘅，我哋就咁啦，冇嘢好講啊！我即係阿爸阿媽想離婚，然後為咗選舉咧，先喺度扮美好家庭，係咪咁嘅意思？管家間房，啲直行轉右就係㗎啦噃，唔好再出嚟阻頭阻勢老母，我打到你魂飛魄散，和加啲工。有咩和室喺邊啊？到和室未啊？未喎，再行即係和室。呢度咧，呢度出唔出到和室嚟度？呢度出唔到，呢度。哇！呢度又出唔到去喎，呢度激死！成隻 game 最煩係阿媽，其他都冇乜嘢。阿媽好煩。哇！好大啊間屋，哇！妹妹，我们家人不说你在学校每次都考第1名哎。快啲揾個剪鉗先。喂，間屋又大又靚，都未嚟得切欣賞。攞咗啦，OK。你哋可以強姦我了。我即係成日攞我嚟比較，即係成日都話：哎呀，我屋企嘅女好叻啊！成嗰啲死人三姑六婆。喂，咩事？做咩嘢？突然間畫面震動，係咪阿媽又要嚟了？媽媽又要來了，係咪？做乜話啦震動？而家要返去嗰間房。我嚟做乜嘢啊？咩事啊？阿媽唔會過到嚟呢度啦，係嘛？老母呢？媽媽返嚟四個符先，講真。四個符先，阿媽唔會喺度啩？唔鍾意啲廣東嗰啲三姑六婆。禮貌啲呢，就嗌佢哋三姑六婆；唔禮貌啲呢，就嗌佢哋死八婆。喂，好煩啊，老母！佢成日都喺度 cam。屌你老豆又見到我係咪路啊？真唔真啊？點樣出去啊，老細？點樣出去啊？仆街迎面撞到佢添，唔緊要啦，咁仲好添。衝出去，是但啦，是但去一個位啦，冇得匿啊！屌喺度，好撚煩。佢應該唔喺度，應該係賣甩咗佢。OK， 我哋繼續玩 Mission Impossible。哇！玩咗勁耐呢度，呢度玩咗2次，真係激死我！唉，下次我都醒目，呢啲咁難去嘅房間我都係唔會去住。閂門有乜閂門啊？剪
阿媽又喺出面叫，好恐怖嚇！你一匿先，呢度聽到又有聲，咩事啊？哦，哇！怎麼會把佛頭放在這？點解會將個佛頭擺喺度嘅？阿媽黐嘅線。2019年佢應該唔會想詛咒佢哋啩？擺到明係想詛咒佢啦。阿媽係想嗰個狐狸精死，同埋想你老豆死，就係咁簡單啊！閂埋先，使唔使匿啊仲？阿媽唔會揾到嚟呢度啩？俾條活路嚟行下，大佬。媽媽，俾條山路嚟行下可唔可以啊？嚇！唉，仆街啦！哎呀，仆街啦！仆街啦！仆街啦！又嚟啦！唉，屌！我想死個符咋！我想死個符啫！我 I want is 死個符，我想死符，搭 lift 入去，關門。WiFi 撳啦，大佬啊，撳啊！一緊張我話驚，一驚我話緊張。閂門先，老母會唔會追到上嚟呢度啊？Say 一副先，唔好理，Say 一副先。一急啊亂一亂，你急頭先緊張到我，喂做乜啲音樂仲唔停嘅喂？我好驚啊！停啦好嘛？啊！好驚啊！係咪要種新機啊？喺度買個坑喺度。係啊！哇！阿媽都幾大力喎，抱住呢個銅像喺度傾偈。你哋都買唔到樓啊！你們都不得 house 啊！你們都不得 house， 全部都要買 apartment， 全部都要買 flat， 個個都唔可以買 house。你們都不得 house。我頭先係咁樣聽，哇哇哇有 BB， 呢個係咪就我細佬啊陰公？好可憐。不過嚟唔到呢個世界都未必係壞事嚟嘅，唉！但係唔死都死咗啦，都仲要咁樣俾人韞喺度。我哥哥嚟嘅呢個係。才被宗教洗腦，我會幫你獲得解脫。哇！好恐怖啊！人胎鬼仔英靈罐，根據華蓮公師傅指示，將胎死腹中嘅胎屍咧浸喺福馬林入面，每一日咧以血拜祭啊！每個禮拜咧再去蓮華宮進行轉身祭改，望來年得以重新轉世為仔。唉，又係重男輕女，阿媽想生仔啊，唔想要我，但係老豆已經唔肯同佢生。所以佢先咁唔開心。你要打爆嗰個福馬林先埋佢落去喎，你唔打爆福馬林係冇意思嘅喎。喂，跟住咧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！完未啊？完未啊？第一張係咪爆機啦？爆機啦！我已經救咗阿哥啦，已經。我媽媽都已經走咗，54歲好後生。真係傻啊！老公偷食點解要自殺呢？係咪先？離婚咯，冇乜大不了啊！而家個個都離婚嘅啦，唔使理人哋嗰啲閒言閒語，俾人講兩句啫，冇乜嘢，係
係咪先？老豆又係嘅，老婆咁正都要去偷食，真係差。哇！真係爆機了。好慘。喂，仲未完？點解啊？點解仲未完啊？又要去決戰師傅啊？係咪要去決戰？第二章啊，曾經嘅如此嘅要好。哇！翻返去細個嘅時候。我怎麼回到小時候了？都幾好啊，幾光猛啊！我的身體奇怪，陽明國小3年 A 班，3A 班。我哋今日玩到呢度啦，都差唔多啦，係咯。跟住，因為我耳機都冇乜電，我哋都要係咯。我哋下個禮拜一繼續咧。暫時我覺得都 OK 嘅隻 game，係啊，還好，不錯不錯。